有冇試過飲杯凍奶茶就會肚屙，瞓極都好似冇瞓過咁，成日腰酸背痛，但係照 X 光又話冇事喎。講啲得意嘢俾你聽啦，凌晨1點至3點自然醒咗，其實係你個肝喺度加班，但係塞緊車，成日覺得好攰，唔係你懶，係個皮濕氣太重，好似部電腦輕咗機咁。舉個真實案例啊，上個月有個 OL 成日都話手腳冰凍，食極補品都話冇用。我哋一睇佢條脷，就見到佢條脷苔白到好似雪糕咁，就知道佢係寒濕困住。我幫佢針灸同埋開咗啲溫陽嘅中藥，2個星期之後，佢話而家對手仲暖過個暖包。而家大家拎塊鏡出嚟睇下自己條脷，如果條脷邊有齒痕，你有機會就係脾虛啦，好容易水腫，成日覺得冇力。再望下有冇人係條脷覺得個脷苔好厚，再加好白嘅，有機會呢就係個寒濕好重。呢啲人想減肥，點樣都瘦唔到。其次再望下我哋脷底會唔會有2條好肉酸嘅青筋突咗出嚟，一嚿嚿咁樣，有機會就係血瘀啦。呢啲人呢，好容易就會有 M 痛啊，或者心血管堵塞啦。中咗招嘅朋友仔可以喺樓下留言俾我，話俾我知你已經中咗招啦。你個身體唔會講大話，只係你聽唔明佢話俾你知已經病咗啦。我係李家維中醫師，木木大夫，教你用1000年智慧解碼健康。